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德德。上一集我就一個人去咗蓮塘路呢邊食午餐，之後就沿住蓮塘路向東一直行。今集繼續同大家一齊沿住蓮塘路向東行。我哋一齊繼續向前行之前，提提大家，如果你未訂閱嘅話，記住幫手訂閱。睇完之後，記住撳一撳手指公，俾個 like 我啊！我哋沿住蓮塘路一直行，嚟到呢個十字路口，打橫呢條就係仙湖路。如果喺呢度過對面一直行上去嘅話，就係地鐵仙湖路站啦。如果行過嚟都得嘅，喺蓮塘口岸。不過我搭車就過路，正票價呢就2蚊，我用嗰個深圳通就15，哇好大風。咁呢度就係之前搭巴士都影過嘅，咁呢度都係做啲美甲。咁而家好多鋪頭都係賣即係嗰啲服務性咯。因為好多嘢都可以上網買嘅關係，咁一係就食嘢，餐廳好多都係按摩啊、美甲啊、美髮啊、養髮啊嗰啲。紅荔村腸粉啊，早餐9.9，呢啲腸粉25蚊一份，有個湯添喎，陳皮蘆骨海帶湯、鮮蝦腸粉25蚊。節瓜黃豆喎，同埋嗰個係醬肉葱香腸。呢度有個優越匯商場，有個西餅。個商場入邊都係學嘢多啦，應該睇佢個招牌。有彩票刮刮卡，咁呢度又有一個巴士站。呢個巴士站新整喎，應該未有名嘅。啊有啊，就係鵬興花園6期啊，但係唔知點解攔住咯。之前都經過，呢度就係鵬興花園6期。就係叫啲人唔好擺啲電動車喺度。呢個教育城啊，好多都係學嘢，學下捉棋啊、乒乓波啊、跆拳道、畫畫、抹銀行。咁一直行呢，就係蓮塘嗰邊啊，遠望呢都望到之前嗰間素食啊，30零蚊嗰間。咁我唔知而家有冇其他優惠啦。之前我食呢就係30零蚊。呢架 M468啦，又係好細架車，今日都多人搭。佢一架車好少位，不過都有位坐。呢度都係啲住宅。今日好涼爽啊！咁呢間賣嗰啲港貨啊，應該藍罐曲奇啊，嗰啲餅啊、蛋卷啊咁樣。有啲賣生果嘅鋪頭，有冇車先行埋啲鹽焗雞65蚊隻。買埋鹽焗雞添，香蕉呢啲進口香蕉啊，呢度賣3個9毫8，500 gram。呢個係咩？茶葉。呢個錢大媽喎，睇下有冇蓮藕先。佢呢度都有紅湖蓮藕，12個8毫8，有500 gram。呢度有肉、魚，仲有新鮮游水嘅蝦。
內地嗰啲錢大媽呢，就企理過香港喎。呢啲紅薯啊，個8一斤，呢個一袋呢，就5個9毫1，都幾重。呢度係2.58，哦，但係佢話1個8，但係2.58 500 gram 啊。佢度幾企理，有肉有魚有海鮮。我繼續行啦。我好似成日都經過錢大媽，但係冇入過咯。之前喺香港喺黃埔呢嗰間好混亂嘅，好逼啦，同埋啲嘢都亂。原來內地反而好企理喎。呢度洗剪吹59。呢度都係做居民生意多啦，都有鄭婉園按摩啊！見到嗰嚿石啦，蓮塘村嗰嚿石啊！咁頭先我哋落車呢，就係鵬興工業區，好似叫係咪鵬基工業區？今日幾靚啊天！嗱，呢度素食2間素食啦，一間天廚，一間善和園，價格同埋種類都唔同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睇返呢2集嘅影片。呢個十字路口啦，如果去華潤超市呢，就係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對華潤萬家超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睇返呢2集影片，嗰邊仲有一啲餐廳。打橫呢一條就係蓮塘路，打直就係聚寶路。斜對面有個巴士站，就係長和花園站。之前去食素食都喺嗰個站落車。呢度工商銀行啦，呢邊就係素食啦，再直行呢，就係瑞寶鄰里商場啦。唔知我咁樣講，觀眾知唔知啦？咁記住認就依嚿石咯，依嚿石就容易認啦。今日搭 B8，有啲哥哥姐姐都話去食素喎，唔知係咪嚟呢度呢？唔知佢哋去邊間呢？大家又覺得邊間好食呢？咁佢個價格都差好遠。咁之前啲人話想睇真啲呢度，但係呢條路係好窄好逼啊！咁又有啲電動車啊、電單車經過。咁呢度有雲吞世家，咁我而家盡量行過啲。呢度就係上去。我哋而家睇下大陸人工啦，廚師長啊，最高有12,000蚊，最平學徒3000起。我哋睇下下邊呢啲鋪頭啦。呢度有個手工麵、西北菜、土豆粉喎。星期一我日日唔同㗎，如果星期日就水餃16蚊。星期一就刀削麵16個8。好啦，呢度隔離就係按摩啊，泡腳按腳肩背60分鐘68蚊，免簽小費。呢度醫藥有羅漢果，10蚊6個，海底嘢5蚊包呢啲，咁可能平過10蚊嗰啲。嗱，上邊就係嗰間素食啦。沙縣小吃有嗰啲雲吞啊、蒸餃，
雜醬麵、牛肉板麵，係呢間新嘅。嗰啲哈爾濱分醬，呢間賣啲香啊，日曆有嗰啲出年日曆啦。蘭州拉麵，不過嗰啲日曆應該有啲可能都會有香港共用共通。咦，新開喎呢度咩？月亮養生，唔係養，係休閒養生。呢度肉包，呢個新開，冇寫幾多錢，可以上網睇下。五金鋪、潮汕餐廳都係食嗰啲粿條湯，度度都賣日曆啦。好啦，之前呢條巷啊，咁有啲人其實佢好似係冇街名嘅呢條巷，咁落車呢，行過嚟啊嘛，整嘢就喺呢度直行，有啲整啲碌啊、衫啊、拉鏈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個羅爸爸豬油炒小菜就新開嘅。呢度有個警察局，呢邊呢就係瑞寶鄰里啦。我哋應該去瑞寶鄰里行下，咁啊睇下呢邊啦。呢邊都有幫人車衫啊，有啲花賣。周圍逛下，蛋糕店、迷你蛋糕25蚊個。呢度有間雞煲喎，叫做曾志偉雞煲。賓館、按摩，一個羊湯、羊雜粉。呢度都幾多花店，呢度又有啦，對面又有啦，頭先經過有2檔啦，有個茶餐廳，豆漿。之前我多數就行對面，有間青青花店嗰度。嗰度開咗間鯛魚燒，對面就係瑞寶鄰里啦。咁呢邊都有啲餐廳嘅。呢度以前係粗茶淡飯啊嘛，佢個牌都冇拆，可能拆都好貴啊。咁而家轉咗呢個老巷角江西小炒。咁呢度間鯛魚燒有開喎，今日。有雞蛋仔啊、章魚燒，小朋友中意食嘅嘢咯。有間炸雞扒。呢度農業銀行終於整好咯喎，都整咗好耐。咁呢個商場有盒馬超市啦，有 Uniqlo， 同埋有好多餐廳同埋飲品。呢個就係瑞寶鄰里啦。下一集我哋一齊行下瑞寶鄰里商場，原來嗰邊又有新嘢啦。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睇完今集之後，如果你都想同親戚朋友一齊去蓮塘路呢邊行下嘅話，記住分享呢條影片俾佢哋睇啦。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